大家好啊，又係我 Miss 撈撈啊。咁我的退休旅居計劃4，另類退休住宿探索。咁我同朋友傾開我呢個退休旅居計劃嘅時候呢，咁朋友就話諗起就好似好容易喎。咁但係呢，就如果你去一個地方度住完之後，周圍去玩嘅時候，哇！呢個住宿嘅問題呢，就非常之煩惱，同埋好似好昂貴咁樣樣喎。咁於是呢，我就去網上面呢探索一下其實有冇一啲更加即係可行啊，或者係而家一啲旅行者用緊嘅方法，我哋可以參考嘅呢。咁主要都係 brainstorming 啦，咁大家探討下。因為我哋呢，就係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就會去到放假就去住酒店啊、Airbnb 啊咁樣樣，或者係 hostel 啊咁去到即係旅行去玩啊咁樣樣，就好少呢，就一個即係長時間嘅旅行㗎。咁如果我哋退咗休之後呢，我哋有呢個時間去長時間嘅旅行嘅時候呢，可能我哋就會考慮呢，用一啲另類嘅方法呢，去到有啲嘅免費嘅住宿喎。咁不過呢啲呢，就係好刺激嘅，未必個個都係適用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呢，就係睇下而家現行嘅旅行者呢，有啲乜嘢去到旅行嘅方法係可以有一啲免費嘅住宿嘅。咁我哋睇一睇啊！咁呢第一個就係 Wolf 啦，咁主要呢，就係去一啲農場嗰度呢，就係幫手呢去到做嘢嘅。咁學習呢，就有機農場啦。咁其實我哋諗下，如果我哋係想做世界公民嘅時候呢，咁我哋都係希望呢，就同世界其他嘅潮流嘅一啲嘅諗法呢，就係去到配合啦。咁有機嘅耕種啦，保護環境啦，咁就係即係一啲非常之有意思嘅工作嚟嘅。咁去到呢啲農場裏邊幫下手啊，然之後就可以了解呢個有機嘅耕種啊，咁又可以呢，就喺裏邊住宿啊，咁都幾得意噶。咁另外沙發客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單身嘅旅行者呢，就係經常會使用方法啦，去到世界各地呢，就認識其他嘅人啦。咁另外呢，呢個 service 呢，我就未聽過，第一次聽嘅啫。咁就係都係類似咁嘅旅遊嘅網站啦，俾一啲即係旅行者呢，就係去到揾一啲地方住嘅。咁大家可以去網站裏邊呢，就再瀏覽一下。咁另外呢個呢，就係 Global Freeloaders 呢，就係我都未聽過㗎。咁不過呢，就係去到睇翻佢個網站呢，就可以了解下佢哋都係想話即係免費提供一啲住宿啊，希望認識人啊，同埋即係慳翻啲錢去到旅行啊，唔一定要話要好多錢先可以旅行嘅咁樣樣。咁另外一個網站呢 Trusthouse-Sister 呢，就係去到幫人呢，就睇一啲嘅寵物嘅喎。如果你好中意寵物，又想喺人哋去旅行嘅時候呢，就係幫人哋看屋去睇寵物嘅時候呢，咁可能你會有興趣去瀏覽下呢個網站嘅。咁另外一個呢，就係叫做 Home Exchange 啦，咁就係話大家互相去交換呢一個嘅居所啦。咁當然啦，佢哋係要有一啲嘅即係信用嘅制度啦，咁然之後可以先至成事嘅。咁另外呢個叫 Housecarer 啦，咁又係一個即係網站呢，係俾大家呢去到即係幫下手去到睇看屋啊咁樣樣嘅。咁至於詳情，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瀏覽一下啦。咁呢個 Hostelworld 呢，就係主要係一個嘅平台啦，就係去俾你喺網上呢，就去到即係預訂呢啲 hostel 㗎。咁全世界好多地方 hostel 呢，就通常係比較平啲啦。咁同埋係年輕人啦一齊去比較多使用嘅地方。咁我記得我以前大學嗰時候去歐洲旅行呢，都係成日睇喺歐洲度住 hostel 啦。咁一間大房裏邊呢，就好多人嘅。咁但係呢，就即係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嘅時候呢，可能就未必中意住 hostel 啦。咁但係呢個都係好多旅行者嘅一個嘅通常去到即係使用嘅方法嚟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睇有冇裏邊有啲特別嘅地方嘅 hostel 咧，適合一啲退休人士聯群結隊一齊去到玩啊咁樣樣啦。
咁呢個就係 Workaway 呢，就係打工換宿啦。咁對即係退休人士嚟講都有一啲吸引力嘅。咁不過呢，就係話你就要睇下呢，有冇話觸犯嗰個入境條例啦，因為呢，有啲嘅入境條例呢，就係話無償嘅工作啦，即係話你做義工呢，都係即係去到幫人做嘢，咁都係有機會咧觸犯嗰個入境條例喎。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不過呢，就係睇下人哋啲網站去瀏覽下啊，原來呢，佢裏邊呢，就係好多有啲叫做民宿啊，咁佢哋呢都想揾人去幫下手，去到幫佢哋整理下個民宿啊，維修一下，咁佢會俾一間房你住嘅喎。咁呢都係幾有趣㗎，大家可以睇下啦。咁另外啲豪華版嘅，可能就係話即係想去呢一個嘅郵輪去環遊世界啦。咁呢度呢，有個叫 Last Minute Cruise 咧，咁就係去到話。你可以係最後一秒去到先至訂購呢個郵輪啊，咁啊可以即係平少少嘅。咁呢就係如果你未試過係去到郵輪嘅坐郵輪環遊世界嘅，咁可能你都好想退休呢，就起碼去一次啊。咁你不妨睇下呢個網站啦。咁另外一啲嘅方法呢，就係一啲長期啲嘅，就去進修學一啲語文啦。咁譬如去台灣嗰度讀下大學啊，譬如讀歷史啊，又或者係一啲哲學啊。咁可能我哋上年紀嘅人呢，去讀呢，都會感到好有興趣嘅喎。咁佢哋有公立大學、私立大學啊，咁啊生活費亦都係相對係比較便宜啦。咁可能大家亦都會有興趣嘅，或者去日本讀日文，咁啊讀好嘅日文嘅基礎之後呢，會唔會考慮去日本移居啊？咁就亦都係一個辦法嚟嘅喎。咁啊時間可以長少少啦。咁我哋喺即係去旅居嘅時候呢，咁然之後我哋就慢慢體驗唔同地方嘅生活啦。咁然之後就諗下自己呢係咪真係適合一個旅居嘅人生啦。咁同埋呢旅居完之後呢個地方自己係咪會變得呢個地方我特別喜歡啊？我就想呢，就係即係長居個地方一段時間啦。然之後先慢慢呢去考慮喺嗰個地方租屋啊，又或者呢甚至喺嗰個地方嗰度置業啊。咁呢啲就係我哋嘅退休大計，係咪好刺激、好新鮮？咁希望你哋都喜歡呢條片啦，多謝大家。